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孤寒大粒米係咩意思呢？咁今日我問下 ChatGPT 啦，佢話俾我聽孤寒咁廣東話當然係講吝嗇啊、小氣啊同埋節儉嘅意思啦，但係同時都係俾人覺得係寒酸同刻薄嘅。咁大粒米究竟係又點解呢？咁我就於是乎我就問佢啦，連我老婆其實自己都唔知點解佢會講到咁樣嘅一句説話，其實係冇嘅。咁佢呢度大粒米解釋到好有趣嘅喎。咁大粒米其實就係指米好大粒，響廣東話裏邊其實就係指有錢人、財主啊、大戶人家啊，或者響傳統裏邊會講大粒米係米越大粒越飽和，就係即係越富貴嘅意思啦。咁就即係話經濟 OK 嘅，有錢嘅。咁佢加上嚟，我成日問我老婆，咁孤寒同大粒米係咩關係啊？點解成日將佢放埋一齊嚟講呢？咁其實喺呢度嘅翻譯係佢係諷刺我嘅，係可以講調侃嘅説法。咁明明係大粒米，即係有錢人啦，就喺嗰度懶孤寒，即係扮晒冇錢咁啊！咁所以佢將呢兩個字放上嚟嘅意思就係你明明都唔窮，但係仲係咁小氣，即係就擺到明係諷刺你啦，挖苦你咁嘅意思啦。咁廣東話呢句説話，唔知道大家有冇聽過一啲係可能你身邊嘅人自創嘅説話，可以分享下。